好，歡迎到小貓茶 channel。哎呀，整唔好。係啦，咁今集咧，我哋就會拍呢個 DIY 食碗啦。係啦，咁我整一整嘢先，為咗唔好整污糟啦，咁咧，所以加咗個嘅嗰個係啦。總之咧，咁首先我打開先。好啦，佢個外形係咁嘅啦。咁打開。好啦，咁首先咁介紹呢包啦，呢包嘢應該係豉油嚟啦。咁呢包咧就應該係飯嚟啊，一睇就知啦。咁呢兩個咧就陣間睇翻啦。咁呢兩個啦，有粉紅色、橙色、黃色、橙色同埋綠色。呢兩種色唔好記住唔好撈亂喎。OK，咁開始啦。哦，原來唔使剪嘅，唉。咁之後咧，係喎，我想講咧，呢把刀咧好似杏子嘅，好啦，唔講廢話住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睇翻個張先，仲有匙羹同埋呢個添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有呢個要整個飯啦。咁我哋要倒喺呢度個一字嚟嘅。好啦，倒咗啲水喺一字啊，然後咧。倒飯落去啦，唔係倒啲粉落去啦。咁咧慢慢倒喎，唔好倒太多。我個人認為啦，咁咧整飯期間咧，你一定要你唔可以落晒，你唔好落晒先。咁咧你一定要咁樣，好似我咁樣慢慢整啦。咁整到佢好似飯咁樣啦。之類嘅係啦，咁咧慢慢倒到佢咧，我唔知佢係咪黏手定唔黏噶，因為咧我係照佢個方法去整咋，咁好似之前好似整過喎，係啦，好似，因為我都唔知啊，係啦，咁多少少啦，因為佢呢個飯咧有啲多啊。係啦，咁你想加水就加啦。個飯已經整好啦，就咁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另外一個啦。好啦，咁咧要拎水嘅，呢個啦，要用呢個去倒呢個黃色啦，係啦，黃色，係啦，其實唔使擠噶，可以倒落去。不過咧，正好就係 A、B 嗰度咧倒咗啲水就冇關係嘅，是冇關係的，放心吧。因為咧，將 B 嘅水吸晒落個 A 嘅水度咯。係啦，我唔聰明嘅，好冇？咁首先我哋係落乜嘢粉呢？落呢個黃色，我唔係幾明咯，係咪落黃色嘅咧？係啊，落黃色啊！因為咧，點解咧？因為佢係俾咗啲提示我哋啦，係啦，5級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呢包呢個咧就可以搞一搞佢啦。咁好似多咗，好似係啦。咁接住佢咯，搞完之後咧，我哋再講下一個部分係咩啦。好啦，咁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落咗水啦。咁應該係時間關係啦，因為我唔想冇空間，即係不足夠的空間。咁咧，慢慢整到佢好似隔離嘅黃色啦。肉子壽司啊，咁咧等佢咁樣慢慢整到好似結咁，係啦。咁結
差唔多跌咗啦。咁之後呢，下一個部分係咩呢？呢個部分超級重要嘅，因為呢，你抌咗佢呢，真係好嘥啦。咁我係呢個係咩味呢？你自己用啦。咁呢，呢個呢，我就要咁樣猜勻佢先。咁好似做錯咗啦，係直情係做錯咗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咁樣慢慢拉，之後佢呢係到呢個長方形啦。咁呢，我整完呢個類似紫菜嘅嘢啦，咁擺埋一邊待用嘅。好啦，咁等一陣。好啦，咁我已經落好水啦。咁呢個係 A 嘅，首先落 B 先。咁呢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 B 喺邊度㗎？咁係喺 A 下面嘅。咁首先我哋倒一倒先啦。咁冇，咁搞一搞佢啦。咁你唔搞佢咧，佢一定係整唔到嘅。係啦，呢個係廢話嚟㗎咧。咁慢慢搞溶佢先。咁搞到佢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落綠色嘅呢包啦，綠色呢包係啦。總之你見到乜嘢顏色啦，咁都要攪勻佢嘅。好啦，攪勻之後咧，我哋要拎一個嗰支嘅 OK。咁咧，首先我哋要好啦，咁然後咧慢慢移過去3cm 啊，咁啊，咁慢慢啦，慢慢嚟。咁慢慢嚟先啦。咁我整完啲粒粒啦，然後咧，我哋最撈尾咧，咦？呢個係豉油嚟嘅。唔怪得知最撈尾係咁咧，應該係啩？係咯。咁呢個係咩嚟都唔知嘅喎。咁呢個係咩嚟咧？應該係波子汽水味嚟嘅，因為咧全部都係糖嚟嘅，係啊，糖嚟嘅咯，好冇？咁慢慢倒。咁我整完個壽司先講啦。好啦，咁我整咗一個唔知乜東東嘅壽司啦，一個我忘記咗一個名，總之係咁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加一個玉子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好少飯，求其啊！我係咁樣嘅求其嘅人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整埋一啲飯啦，使唔使落多啲？唔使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又要整一個，記住大家要整之前要洗手，最基本嘅方法。好啦，偷偷地食飯，係啊。咁首先，我哋食咗呢個先，要點豉油，跌咗落地下，唉，冇得食，唔係成個都冇得食。
因為地下污糟。係啦，咁我拎張紙巾先。好啦，咁呢，我哋就食埋個肉紙先。味道就 OK 啊，差唔多全部都係波子汽水味啊，飯都好好味嘅。之後最啱尾呢個唔使點啦，都幾好味啊！肉紙仲未食完添，哎呀！我試過食豉油啦，呢個豉油呢真係冇味，係咯。咁今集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想拉我條片就可以拉個啦，拜拜。好似放大咗隻手就不大，快話，好啦，拜拜。